咁而家咧，阿杜亞卡華神咧就開始咧會幫我哋嘅 model 啦化妝㗎。咁喺呢個時間咧，咁我就會講一下今季 Ipsa 嘅秋冬彩妝 Urban Safari 嘅靈感同埋概念先㗎喎。咁呢一個 Urban Safari 咧嘅主題咧，咁其實係嚟自一個非洲原野嘅感覺㗎喎。咁用眼睛狩獵啦，用相機拍照啦，或者開車觀賞呢個野生動物啦，個觀感狩獵奇特嘅旅程咧 ，Safari 就好似咧獵遊一樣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嘅概念啦。咁我哋嘅包裝設計咧，就大膽用咗Ipsa前所未有用過嘅斑馬紋嘅圖案，咁充分引誘出啦所有女性內心深處嘅原野味嘅喎。咁喺顏色嗰個方面咧，亦都係好強烈嘅對比嘅，咁可以咧營造出呢個雙面性嘅衝突美啦。咁喺繁囂嘅都市入邊咧，仍然可以感受到咧堅強嘅野性嘅躍動感嘅喎。咁亦都係帶出咧前所未見嘅強烈嘅感覺㗎。咁 Urban Safari 咧一共咧係推出咗限量4款嘅 Eye Colour Duo 嘅，咁同埋咧限量2款嘅 Mid Colour Duo 嘅喎。咁呢兩種嘅鮮明嘅雙色對比咧，咁係令到咧可以營造出一個咧質感啦，可以由輕柔到輕濃嘅妝效嘅效果。咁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好輕易咁樣咧營造出一個豐富嘅層次感嘅喎。咁今次咧，我哋設計咗4個 image 啦，咁包括咗咧係夏威夷清晨嘅感覺啦 ，Cameras 啦，埃及黑夜嘅 Mysteries 啦，正午黑墨西哥嘅 Feminine 啦，同埋咧而家咧阿杜亞卡華神咧為 Celia 咧係做緊嘅黃昏下嘅泰國嘅 active 嘅感覺嘅喎。咁一如以往啦 Ipsa 咧嘅彩妝嘅質感咧都係非常之優質㗎，咁佢會有超卓嘅一個護膚嘅功效啦。咁一掃上去之後咧，咁可以因應好似香港咁潮濕嘅天氣咧，都唔會變暗啦，同埋咧令到咧好容易甩色嘅喎。咁整日嚟講咧，都可以有一個咧好高效嘅保濕嘅護膚功能㗎。咁而家咧，咁我亦都咧可以講一下啦，阿杜亞卡華神而家咧係化緊嗰個妝嘅技巧㗎。咁因為呢一個係active 嘅感覺啦，咁所以咧佢搽嘅眼影嘅時候咧，咁都會營造出喺眼簾上邊咧係比較寬闊啦，同埋圓嘅效果㗎。咁而家咧由阿杜亞卡華神咧去講一下佢嘅化妝嘅特色啦。まず最初にこちらのこの係啦，咁我哋首先咧係見到呢個卡其嘅綠色，目をつぶってもらって係啦，咁眯埋眼嘅時候咧，手のしわから中心右左係啦，係咁樣咧就近住眼睫毛嘅地方咧，我哋咧就係左右咁樣搽上去，兩邊咁樣搽開佢嘅。ただ今度は中心の部分ですね。喺中間嘅地方咧，中心の部分にちょっとこうボリューム感が係會加翻少少 volume 嘅感覺，喺嗰度再搽多幾下。これをすることによって開翻嚟咧。目がこうなるべく大きい。係啦，咁樣咧就左右咁樣搽完之後咧，喺中間嗰度加多少少㗎，咁就會令到隻眼咧望上嚟又圓又大㗎啦。で今度はこっちのブルーの方を係啦，咁跟住咧就利用呢個彩藍色啦，眉尻3分の1から眉下にかけてぼかし込んでいきます。係啦，大概喺眼眉尾嘅附近啦嚇，個眼眉尾嘅附近咧，我哋大概1/3度咧就加咗呢一個彩藍色。これで目の広がりが出てきますね、上まぶた。係啦，咁呢一個做法咧就會令到嗰個眼蓋咧嗰個闊度咧會提升嘅。で上まぶたがこうダーク色と明るい色で色のコントラストをつけることによって目元にメリハリが出て生え感が出ます。係啦，咁因為咧眼睛用咗一個係比較深暗少少嘅顏色啦，再加一個比較鮮豔嘅顏色啦，利用嗰個係光亮感同埋嗰個深沉感咧，去營造個眼部嘅輪廓嘅。
今度は裏まぶたはこれで完成で、今回下まぶたです。係啦，咁做完上眼課之後咧，我哋跟住落嚟就係下眼課嘅地方啦。目尻から目頭にかけてブルーを輪に入れていきます。係啦，咁樣咧喺嗰個眼頭嘅地方咧，この時はこう下まぶたを引っ張りながら入れていくと入れやすいですね。喺眼尾嘅地方咧就加咗呢個彩藍色嘅，咁我哋搽眼尾嘅時候咧要輕輕咧拉開少少個眼尾。でこれを入れる目の下にこうブルーを入れることによって白目がキラキラと光ってよりなんか目が 1.5 倍大きく見える効果も得られます。係咁咧。當個下眼發嘅地方咧，我哋加咗呢個彩藍色嘅話咧，就會令到嗰個地方咧比較有少少閃亮嘅感覺啦。咁令到我哋嘅眼睛咧，好似咧加大咗咧1.5倍咁樣嘅。同同じ色使われて今日思怡係咪都係用緊呢個顏色啊？係啊。はい、これでアイシャドウが完成しました。係啦，咁 eyeshadow 好簡單咧，就可以做到噶啦。で今度は、さらに目をこう印象的にするためにマスカラを係啦，咁如果我哋想我哋眼睛仲去大啲下，再明亮啲嘅話咧，就一定唔可以少嘅睫毛液啦。でこのボリュームインパクトマスカラって日本でもすごく流行ってて、雑誌ですごい取り上げて話題になったぐらい私はすごい気に入ってます。係啦，咁樣咧呢一隻嘅 mascara 個名係 Wild Impact Mascara。係啦，咁呢一隻 mascara 咧就喺日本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直頭咧好多雜誌啊，好多人咧嗰個口碑都非常之好，亦都係Avura Color呢一個最愛嘅 mascara 嚟嘅。係啊，我哋喺香港啊、台灣啊同埋大陸咧，咁都會係攞獎㗎呢一個 mascara。日本でもねもらえますよ。喺日本都要攞到獎喎，喺雜誌嗰度。咁其實咧，我哋都見到啦，呢一個 mascara 嘅產頭都好特別㗎。咁其實可以點樣運用到咧，會更加效果好靚。それなんですけど、まずこちらのこうカーブの嗱，因為咧有呢個彎彎地嘅地方咧，これで根元を根元をぐっと押し上げます。係啦，咁呢個彎彎地嘅地方就啱啱幫你咧頂起啊，即係推起咧我哋個眼睛毛嘅。これ根元をぐっと押し上げてもらったら、今度はこっちのコームで。係啦，咁除咗個眼底下，即係嗰個睫毛底之後咧，我哋就利用咧有好似個梳嗰邊啦嚇，就慢慢咧梳翻靚我哋啲眼睫毛。コームで今度はこの毛先の方を動かしてボリュームを出していきます。係啦，咁我哋咧就梳得每一條眼睫毛咧好分明咁樣嘅，咁亦都可以咧做到嗰個加強度高療嘅感覺啦，濃密好多嘅。で、下まぶたのこのコームを使って、左右に動かしながらまつげをつけていきます。係啦，咁最後咧搽下眼睫毛嘅地方咧，就用呢個掃呢個頂下個頭嘅地方啦，比較短身嗰度咧，咁打洞咁樣嚇，咁就掃下眼睫毛嘅。で、今度この先のちょっとこういうで、細かいところ、例えば、目尻落ちてるまつげを上げたりとか。同埋咧呢個頸頂嘅部分咧好好用㗎，唔單止係搽下眼睫毛啦，亦都可以平眼尾有啲地方咧，我哋嗰啲睫毛液好難掃到嗰個位嘅，咁就利用嗰個頂嘅地方嚟幫你頂下去啦嚇，咁就可以掃到嗰個睫毛液㗎啦。搽完睫毛液之後咧，咁可以睇到啦，整個眼睛咧配合翻咧我哋 Urban Safari 咧個顏色咁強烈對比嗰方面嘅效果咧，係會更加突出，可以帶出一種咧好跳脱、好 active 嗰種嘅感覺。